閱讀城市，葉詠詩。生活就是設計呢個環節開始啦。今集請嚟嘅香港設計中心嘅好朋友呢，之前喺唔同嘅情況之下都有同佢傾過偈嘅。咁啊，原來佢都喺設計中心呢有一個新嘅挑戰啦、新嘅任務啦，就係業務發展及項目總監胡燦森 Roger， 你好啊！你好。咦 Roger， 你係咪最近先至加入設計中心嘅呢？可以咁講嘅，其實我都係最近全職咁加入咗設計中心，大概2個月度啦。咁其實之前呢，由18年開始，我都好多唔同嘅項目都要同設計中心有啲合作嘅，包括有啲嘅設計嘅展覽嘅策展啦，甚至乎有一啲嘅嚟緊我哋會講嘅一個獎項嘅我都嘅評審啊，我都有幫佢哋做嘅。咁其實挑戰呢個字好啱，就係我都係時間可能有個新嘅任務，因為設計中心亦有新嘅基地啦，咁有好多新嘅項目要發展，咁呢個都係我嘅責任嚟嘅。咁所以係咪每次呢個生活就是設計都會交俾由阿 Roger 同我一齊共同去主持咧？嚟緊嚇。我有好多同事嘅，咁我啲同事亦都有好多分享可以同你一齊做嘅，咁我亦都唔介意同你一齊分享。OK， 咁啊多謝你先啦。咁啊 Roger， 其實你自己嘅背景當然係同設計好有關係啦。咁但係你涵蓋嘅範疇都好多元化㗎喎。除咗建築設計之外，係咪都有其他唔同嘅範疇嘅咧？之前做過。都可以咁講，因為我本身就係一個建築，我讀建築嘅，咁我都做咗建築設計一段時間。咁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我都做咗展覽設計或者展覽嘅策展都10幾年㗎啦。包括一啲香港嘅雙城雙年展，我都做過策展人2次啦。咁背後有啲譬如好似同香港設計中心合作做過一啲嘅時裝嘅展覽，亦都做過2次啦。咁亦都做過一個係同circularity 有即係呢個環保啊，同埋呢個循環設計啊，一啲嘅帶咗啲嘅年輕嘅設計師去一個交流，咁亦都做過。咁所以我接觸喺建築上面，透過建築跟住再去即係設計上面嘅接觸面都比較闊啲。咁所以呢個挑戰我都好願意去接受，就係因為其實我諗陣間都會講到嗰個獎，其實背後有好多理念，都係希望可以連結到唔同嘅設計師，由年輕一代開始，去到可能係到一啲大師級啊，都希望有啲咁嘅交流。係啦，咁所以就係跨範疇啦嚇，跨世代嘅一個協作同埋合作啦。咁頭先阿 Roger 都講啦，年輕嘅一輩嘅設計師喎。今集嘅請嚟嘅嘉賓呢，都真係非常年輕嘅。我唔會問佢幾多歲嘅，不過咧我知道係好年輕，因為佢哋真係都得咗一個獎啦，都係年輕嘅設計師先至可以得獎嘅。咁我交俾 Roger 即係介紹下啦。我哋今集嘅嘉賓係邊位呢？係啦，今集我哋有Sierra 啦，咁 Sierra 係其中我哋香港設計中心嘅 DFA 香港青年設計才俊獎，即係簡稱 YDDA 嘅一個得獎者嚟嘅。咁呢個獎就係正就係其實有2部分嘅，一部分呢，就係可能一啲啱啱畢業嘅朋友啦，咁可能佢要想去外國做一啲嘅繼續深造，去繼續讀書，咁我哋就有一個獎就俾佢去唔同嘅地方去可能一啲嘅學習一啲嘅交流。咁又或者有一啲係啱啱出畢業做緊嘢，或者係一啲想去唔同地方嘅一啲嘅公司或者一啲嘅機構去學習，真係去投身佢哋嘅職業，然之後係透過學習過程裏邊學到啲嘢之後咧，翻嚟香港帶俾我哋唔同嘅朋友去分享啦，唔同嘅設計師啊咁呢個就係好概括咁樣講緊呢個 YDDA 個獎嘅一個少少嘅介紹。咁所以得獎人就係 Sierra 啦，盧偉啦，你好啊 Sierra， 係啦。嗱，呢個背景咧都係同呢個建築設計有關㗎喎。咁我想知道你得獎之後咧都有機會去到德國嗰度去深造啦，去咗幾耐啊？我去咗9個月。哇，9個月夠唔夠咧？其實你覺得？啱啱好。係學咗啲乜嘢咧？同埋你去深造嘅嗰個機構係乜嘢嘅本質嚟㗎？我今次去嘅係一個叫做 Office for Living Architecture 嘅一間 firm 啦。咁佢係好特別嘅，因為佢呢個建築設計咧係運用樹作為，即係佢哋視樹為一個建築嘅一部分，用佢去做設計啦。咁所以其實唔係話好多地方有呢一種嘅建築設計。咁所以其實我喺讀大學嘅時候已經 research 到呢間公司，咁一直都好想去。咁所以
但係因為呢啲咁實驗性咁細嘅 firm 咧，其實即係冇乜資金啦，所以其實佢本身都唔會請人嘅。咁係咁啱，因為攞咗呢個獎有啲funding，咁我就可以去，而佢又肯請我，咁所以就一拍即合啦咁樣咯。係，咁所以喺9個月之中咧，就盡情去學嘢啦，去學習啦，係嘛？吸收到嘅最重要嘅係乜嘢咧？嗰9個月裡面，最重要係我係好似完全重新認識過architecture 咁樣咯，因為佢哋嘅 design process 係好唔同啊，佢哋要真係要從樹嘅出發點去諗，即係當你 design 緊一個涼亭 pavilion 嘅時候，係要諗佢用咩樹嘅品種啦，咩特質啦，軟木定硬木啦，佢樹冠佢樹根嘅大細啦，咁同埋成件事係要一個好長嘅時間性去考慮，由 BB 嘅樹去到成熟嘅樹，佢會越嚟越大㗎嘛。即係你唔似普通傳統嘅建築，係你可能嗰個 time frame 係50年、100年，但係你個 column 都係唔會變。但係佢哋要去考慮埋個樹會慢慢大咁樣，係啦。跟住之後，佢哋係點樣去做咧？首先就係用咗啲鐵架起咗一個廊先，咁跟住就去輔導引導啲植物去生咁樣啦。咁最尾咧，其實啲樹咧係會慢慢包埋咗嗰啲鐵架嘅，係啊，咁變咗一部分啦，係啦，變咗一部分食住咗咁樣啦。咁所以去到好後期真係好佢啲樹變咗一個structural element 嘅時候咧，啲鐵架就可以自然拆走，或者有啲已經包住咗就拆唔走。咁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建築設計。係一種同自然共生嘅一個方法。共生啊，係。咦嗱，去到德國咁樣去取經去學呢樣嘢咧，我相信同阿 Sierra 你本身嘅關注點啦，或者你一路以嚟好想做嘅嘢都吻合嘅。其實你作為即係建築設計行業嘅一份子，其實你最想做到啲乜嘢咧？其實我覺得。例如喺香港啦，我覺得我哋喺綠化嘅方面係比較保守，因為其實好多時候香港我哋要快要 efficient，咁其實樹或者植物只係變咗一個裝飾嘅一部分啦，即係就咁擺咗就 OK 咁樣。但係其實如果真係要做到好為咗個環境去 mitigate 呢啲extreme climate 嘅話，其實係真係要連埋啲植物一齊去諗咯。即係例如喺德國，佢哋而家係好，佢嘅政策係好鼓勵呢種綠化，係 even 每個城市都有自己一個嘅 green department。咁佢哋嘅政府如果想做一啲細嘅涼亭嘅話咧，咁佢哋係有啲 funding 去做，所以係好支持呢件事。咁所以我覺得喺香港，如果我哋嘅政策上又可以 top down 可以支持到，咁我哋 bottom up 又有呢啲好有心想綠化嘅人，咁我覺得之後嘅城市就會越嚟越美好咯。係咁，所以呢9個月係值得花呢個時間嘅嚇。轉頭翻嚟再請 Sierra 講多啲咧，同埋 Roger 都可以講下喎。其實呢個獎項咧，對於一啲即係年輕嘅設計師嚟講咧，其實嗰個價值喺邊度啊？轉頭翻嚟再傾。閱讀城市，葉詠詩。生活就是設計繼續啦，有我嘅今集嘅嘉賓主持，香港設計中心嘅業務發展及項目總監胡燦森 Roger 喺度。你好啊 Roger。你好。咁同埋佢帶嚟嘅一個年輕嘅得獎者啦嚇，亦都係建築設計師盧偉 Sierra 係啦。咦，頭先 Roger 你講嘅呢個嘅獎項啦，其實都係鼓勵年輕嘅設計師出外去繼續去探索去吸啊，我哋所謂嘅好似海綿咁樣嚇。其實你期望佢哋即係去學習嘅過程係個得着係乜嘢，同埋翻到嚟香港之後點樣喺設計界嗰度可以繼續落去呢？有3個層面嘅。頭先Sierra 都講過一個好特別嘅，就係話其實佢嗰個科技有啲技藝有啲技術啦，其實可能喺書本上面，甚至乎喺網線上面都可以揾到呢啲資訊。但係你去到實體，去到德國，真係去感受到，真係了解到，真係見到摸到睇到，咁佢嘅感受係完全唔同嘅。咁我亦都係希望透過呢一個咁樣嘅
獎項令到佢可以好接觸到啦，近距離接觸，親身咁去接觸。咁第二樣嘢就係、其實我頭先都講就係希望希望之後可能成為一個設計大師又好點，但係其實唔係一定去到設計大師先成為一個成功嘅例子，因為Sierra都講過，可能我哋喺呢一方面嘅思想比較保守。咁如果佢嘅過程裏邊佢成為一個策劃做計劃啊，做一啲嘅策劃啊，做一啲甚至乎做一啲行政上面 policy making 嘅一啲嘅崗位，其實佢之前作為一個設計師，佢個深造咗之後了解到外國一啲嘅東西，其實係好有用嘅。咁第三咧就係話，我哋都希望設計師們去到吸收咗之後，去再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反思下我哋嘅優勢係乜嘢啦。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可能係有啲嘢係比較緩慢咗，有啲嘢可能係比較冇咁行得咁前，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我哋考慮到呢啲原因，頭先自己都有講啦。我哋嗰個 efficiency， 我哋點樣喺呢一方面令到你覺得係好嘅嘢，令到透過我哋嘅優勢，我哋 efficiency 行咗幾廿年啦，點樣去將嗰件事優化提升咧？咁我覺得呢個係第三，我哋希望可以做得到嘅。咦 Sierra 好有期望喎，對於你得獎完之後去深造翻嚟，學到一啲新嘅理念啦，點樣係應用喺香港呢個環境啊？不如都同我哋講下啦。嗱，頭先你講過喺德國深造期間見到佢哋譬如同樹嘅嗰個嘅關係，由設計一開始已經諗埋呢樣嘢，點樣去共生？其實係咪都有一個特別嘅一個理念去支持呢樣嘢嘅咧？係，因為其實我成日都覺得人唔係中心，因為我哋真係地球一部分。咁其實而家好多呢啲即係極端天氣都係因為人冇好好係從環境角度去諗而得出嚟嘅效果，所以我覺得未來係更加需要從好多唔同方面，生物又好，植物又好，去出發啦。咁其實例如喺德國嘅呢個Biobotanics嘅技術咧，其實喺香港係非常之適合去做，因為其實如果你察覺到我哋身邊係好多榕樹㗎，咁榕樹佢個特質就係好多氣根啊，咁樣好快生長，跟住之後就其實例如好似堅尼地城嘅課士街，大家都去嘅，係打卡嗰度，係啦，即係已經其實同棵樹一齊生長，咁埲牆又冇冧啊冇剩啊，咁其實呢啲咁嘅特質啦，香港嘅氣候植物嘅種類咧，其實係好適合去做 Biobotanics 嘅，係啦。Biobotanics 係咩嚟嘅咧？可唔可以解釋下咧？其實就係樹屋咁解咯，係啦，係德文樹屋咁樣解法。咁所以就係即係有人去做咗一個 structure，一個結構，係結構，俾啲植物去慢慢生，即係放任佢咁生，係啦。咁亦都係同時係好考驗到設計師，因為我哋成日都想去管理佢 control 佢，但係呢個就係相反，就係去放任佢去生長。咦，好得意喎呢個理念嚇！咁講翻嚟喺香港應用嘅層面啦，你覺得我哋有冇挑戰同機遇咧？如果要做到呢樣嘢，我覺得係有機遇嘅。咁首先希望有一個地方或者都有人支持去一齊做呢件事，亦都嗰個 challenge 就係大家要擺啲時間落去咯。因為樹嘅生長係講緊10年、20年、100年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啦，時間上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你理想之中咧，喺香港可以做到一個乜嘢嘅地步啊，或者一啲例子你自己幻想嘅如果可以做到咁就好啦，咁樣咧。我幻想係希望香港嘅某個角落有個係真係用咗Biobotanics嘅 approach 去起嘅一個可能涼亭仔，一個public space 俾人去乘涼又好，做一啲少少嘅 pop up market 又好，但係佢係永遠生長緊，同個 community 同個社區一齊成長嘅。榕樹係咪一個好適合嘅樹種啊？如果做呢樣嘢，冇錯，係。咦 Roger 喺呢方面，你又覺得Sierra 嘅分享點咧？聽完佢咁樣講之後，好好。不過咧，我覺得你應該
個幻想大啲，成條村啦，唔好淨係一個涼亭啦。因為我點解咁講咧？其實你講到呢個現象咧，其實你去到好多我哋嘅而家成日都講就係鄉郊保育啦。咁其實你去到好多荒廢咗嘅村，或者甚至乎有啲荒廢咗嘅村屋，其實都已經俾一個棵榕樹又好唔同嘅植物包圍咗㗎啦。咁其實我哋好明顯地，好多人就話已經荒廢咗啦，即係唔知點樣處理啦，係咪斬咗棵樹啊？咁其實我覺得有好多呢啲咁樣嘅項目可以去發展嘅。咁成條村係點樣睇咧？咁甚至乎唔好話舊嘅建築物啦，咁佢再去融合新嘅建築物裏邊，包括一啲嘅植物上面係點樣咧？咁再且其實喺香港嚟講，我哋用即係呢個都幾有爭議性，冇嘅幾 topical 咧嘅議題就係竹棚啦。咁其實竹亦都係一個好 sustainable 嘅 material。咁用竹嚟到去睇呢件事係點樣咧？咁所以嗰個香港嘅角度又可能有一個 twist 啦，又另外一件事去咗另。我覺得我鼓勵你。咦，嚟緊有冇啲咩計劃啊 Sierra 喺呢方面想探索多啲啊，或者繼續想試驗多啲嘅咧？我希望真係可以試到喺香港試到個1:1嘅樹同architecture 嘅一個融合咯。咁會係啲乜嘢形態咧，或者係起啲乜嘢咧？試驗啲咩咧？未知，仲喺概念嘅階段。係啊，因為都仲要好熟習香港當地嘅植物嘅種類啦、土壤啦，因為呢啲都係要考量嘅。咦？咁其實聽到呢度咧，阿 Sierra 似乎都係貫穿咗，就係話佢唔係淨係講緊建築設計呢個範疇喎。譬如佢所涵蓋嘅頭先就係植物學啦，可能係一啲氣候啦，甚至地理上邊嘅一啲特點啦。呢個都係牽涉到跨界跨範疇嘅一啲協作啊，係咪 Roger？係啊，其實我覺得嗰個Sierra 頭先講一樣好特別嘅，就係話其實我哋應該唔係用人嗰個出發點去睇呢個世界，因為我哋將成個世界設咗做設計師、工程師、園林師，其實係人做出嚟嘅呢個設定。呢個自然世界冇咁樣嘅設定嘅，咁我哋都要學習下自然世界點樣共存嘅。咁呢生物同埋植物同埋一啲天然嘅氣候嘅一啲嘅關係啊，咁正就係我哋設計師又好，應該去同其他嘅專業嚟到去分享一啲嘅 idea 啦，分享一啲嘅研究啊，咁樣先至可以真正同我地球一齊生活。係啊，咁啊，今日都多謝晒 Sierra 同我哋分享咗你希望做到喺香港嘅一個比較新嘅試驗啦。咁我期待見到你第一個作品出現喎，到時再嚟分享啊！亦都唔該晒 Roger，多謝。